Hello，大家好。咁啊，今日同大家開嘅呢就比較特別少少。咁因為呢，我哋頻道呢其實就好少開其他嘅玩具嘅，即係通常開 V0 啊、Marvel 啊、Star Wars。咁啊，今日呢特別少少，同大家開一個 Transformer。咁其實呢，我小弟呢以前呢係有玩開呢一個系列嘅，不過呢後尾棄咗坑。咁但係呢，見到近排呢孩之寶呢突飛猛進啊，出咗呢我小弟等咗超級耐呢，已經想要嘅角色就係呢個 The Fallen 啊，咁所以咧忍唔住咧就買咗咧，同大家咧開一開箱咧睇下咧今次孩之寶咧新出嘅呢隻 Fallen 咧同以前嗰隻咧究竟係有咩分別啊？咁因為我已經冇以前嗰隻啦，咁但係咧可以同大家睇睇咧今次呢一隻咧究竟咧係有啲咩進步咗嘅地方嘅。咁啊，首先個盒咧就有 Fallen 喺度啦，咁跟住就以往嘅包裝啦嚇。咁啊，因為咧孩之寶開始用紙做嘅包裝，咁所以咧佢就係入邊咧係用咗呢一個架嘅，我俾張圖大家睇啦。佢咧本身拆開出嚟咧就咁嘅樣嘅，背脊係咁嘅樣啦。地台嘅都係有個地台係嗰個第二集嘅戰鬥場面嚟嘅。好啦，咁啊拆咗出嚟啦，咁啊大概咧 Fallen 咧就咁嘅樣嘅，咁因為咧我自己咧已經忍唔住啦，因為我覺得即係佢本身個相嘅顏色咧，佢上得唔夠多啊塊面，所以咧我已經係自己咧係已經油咗少少啦，俾大家望一望啊！我已經係自己油多咗少少顏色上去，令到咧個樣係更加似電影嗰個樣嘅，唔知大家覺得如何啦？我覺得係而家極似嘅。咁啊，佢其實都幾大隻嘅，我可以試下擺翻個 pose 俾大家望一望下先。大概就 leader class 嘅大細啦。咁就關節方面呢，個頭就可以向上少少，向下都係少少，左右都可以擰嘅。大概有少少大概咁樣可以弧到屈屈地咁樣啦，即係可以側側地咁樣啦。咁就隻手可以向上遞啦，咁但係因為呢度有個波 join 咧係連接住嘅，咁所以咧你有時係要扮嘢咁樣咯，因為其實本身佢個幅度都唔係好大嘅啫，可以向上遞咁多，因為佢變形啦。然後呢度咧多過90度，因為變形啦。手部都有個喐動同埋轉動嘅。咁呢個波裝就連接住呢個位啦，而個波裝嘅後面咧係可以再伸延多少少嘅，大概就咁樣啦。呢度伸延多少少可以，咁佢有個伸縮關節咁樣嘅。咁冇腰喐動嘅，咁啊隻腳可以向上遞啦，向後咧就大概咁多，左右咧就大概咁多。膝頭哥大概屈到咁多啦，其實足夠噶啦。咁腳板咧同以前唔同咧，就係佢嘅呢一個位咧就唔係橡筋型嘅，即係咧之前係彈弓咁樣嘅。咁因為佢變形要咁樣縮埋啦，咁所以咧就今次係關節式嘅。咁啊，整體上其實改善咗好多。我覺得今次呢一隻 Fallen 咧，其實係改善咗極多。尤其是第一，佢嘅顏色咧係比較貼近翻電影啦，黑黑地又係金屬嘅黑色咁樣啦。二來咧，佢係今次俾咗真係成支棒嚟嘅，因為呢個咧其實係要買翻咧再比較舊少少嗰隻特別版嘅 Fallen 咧先會有嗰支棒嘅，咁再舊啲嗰隻咧係冇嘅。咁今次佢完全俾埋支棒你啦，而且咧個面具又可以剝咗咧做呢一個樣添，冇錯就係呢個樣啦。哇，呢個咧都係幾靚嘅呢個樣。咁佢有透光啦，我係油剩咗少少位，咁佢又可以透光。冇錯啦，咁個口係可以打開嘅。咁你唔中意呢個樣唔緊要，你咪塞翻個面具俾佢咯，變翻做一個好型嘅 Fallen 咯。大概就咁樣啦。咁啊睇埋後面啦，後面就。其實背脊咧，佢設計上咧都係非常之好嘅，都係有晒所有嘅構造啦，同埋咧係冇任何嗰啲破綻嘅。因為始終 Fallen 就唔係變車，又唔係變飛機啦，唔係都係變飛機，但係變外星飛機。所以咧佢可以做到咧，可以完全係用晒佢個結構變形嗰個結構啦，或者嗰啲機械型嘅設計咧，係可以完全展現到出嚟嘅。
當然啦，後面咧其實就要油多少少顏色，因為咧其實呢度位咧都仲係好似唔係好多顏色啦，咁啊自己要再油多少少咁樣啦，因為其實有啲核突啦。前面嚟講咧，其實可以唔油任何顏色都可以㗎啦，我覺得其實。不過可能隻手啦，隻手要油翻少少啦，因為始終隻手好似有啲脫離咗個顏色咁樣啦，即係灰色啊，然後呢度又黑色啊咁樣。咁其餘咧其實都唔使油咁滯㗎啦，係可能畫翻啲紅色線落去咧就已經可以啦。好啦，咁而家就教大家點樣變形啦。首先咧，我要剝咗嚿嘢出嚟先。分翻開先，將呢個拆出嚟先。跟住將呢個向上冚咗佢塊面先。跟住呢度有個位置咧，好，跟住咧呢度有個位置係可以插嘅，將隻手咁樣成個屈落去插落去，另一邊一樣，轉落去呢個位啦，將隻手插入去。好，跟住將隻腳向上擰啦，呢度就全部收翻埋先。係啊，佢個嘢係好易甩嘅，呢個係通病嚟㗎啦，冇計嘅。將成個向後拉，然後咧隻手呢度位置係有個窿嘅，咁就要插落去。呢邊一樣，全部轉一轉先。好，好啦，咁跟住呢個啦，哎呀，呢個咁嘅麻煩嘢點樣搞咧？插翻先。呢個麻煩嘢咧，其實有個位置可以定咗，有個位置咧係可以定位嘅，插翻先。呢度咧有個空隙嘅，然後呢度咧隻腳咧係有個窿嘅，就可以插入去。咁就定位到㗎啦，呢邊一樣。插位，咁啊調整一下。
咁成隻咧就變完噶啦，成架好似戰機咁樣嘅狀態。不過我可以另外一個講法咧，就係話其實佢係似一個嘅隕石狀態啦，即係因為隕石咁跌落嚟噶嘛，隕石咁樣墜落嚟嘅時候嘅嗰個狀態。不過可以當係一隻即係異太空嘅飛機咁樣啦，任你點講啦。咁成個變就咁樣嘅。好啦，咁呢兩個點樣咧？呢兩個咧其實就係將佢插落去呢個位嘅。呢度有個窿啦，將佢插落去，得啦。然後咧就將佢插落呢度。係有少少難度嘅，好得，要用好大力先插到嘅，鬆咗，點解鬆咗嘅？好，咁成個咧就係咁樣嘅。我有甚至乎咧咁樣動起咧，其實有少少似嗰個裝置啊，就係咧第二集咧入邊佢諗住滅太陽嗰個裝置，係有少少似地。唔知大家覺得似唔似？有少少似啊！即係如果你買多隻科倫啦，即係擺喺側邊兩邊咁樣啦，跟住再多隻咁企喺度咧，其實係幾似嘅，我又覺得。不過係咯，冇理由咁多錢買噶嘛，係咪先？大概就咁樣啦。整體上咧，我覺得隻科倫咧其實幾好嘅。我自己覺得咧，如果你係有儲開老變或者甚至乎儲開電影系列咧，呢個係非不入手啊。因為你諗下，孩之寶即係我哋嗌咗咁耐要佢出御天敵啊，或者嗌咗咁耐要佢出呢個科倫咧，都差唔多嗌咗3、4、5年啦。咁佢終於肯出咧，咁我都覺得係時候真係唔好忍啦，俾錢啦，唔該咁樣啦，真係唔好講咁多嘢，俾錢啦 ，shut up and take my money 咁樣啦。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條影片啦。咁來年就希望再帶上更多變形金剛嘅影片啦，因為今年開始咧係會拍多啲變形金剛嘅影片嘅，咁就多個題材嚟同大家開箱咁樣啦，咁多元化少少咁，等大家咧係多啲嘢睇，唔係就係睇死一個題材咁樣嘅。咁中意嘅話，記住俾翻個 like 啦、share 同埋 subscribe 俾中意嘅朋友啦，同埋或者留下言講下你嘅看法啦，對於呢隻嘢。咁下次嘅變形金剛開箱再見，拜拜。